Hello，大家好，我係理想家嘅主持人 Taylor。咁首先恭喜晒喺2024年仲未置業嘅街坊朋友。點解啊？因為喺2025年咧，我哋已經迎嚟咗一波降價潮啦。喺3月份咧，已經好多樓盤咧喺度偷偷咁去庫存啦，降價促銷緊㗎啦。咁同時咧，Taylor 咧亦都係整理咗中山目前降價最犀利嘅10個樓盤啊，真係一個降得比一個誇張嘅。咁大家亦都可以睇一下有邊個樓盤係比較適合翻自己嘅。OK， 咁首當其衝第一個降價嘅樓盤啦，不得不講就係我哋中山嘅港口中海世紀匯呢個樓盤，同時呢個位置嘅話，亦都係喺我哋中山嘅旗江新城嘅。之前咧佢嘅一個40平方嘅2房3房單位咧賣到要50幾萬嘅，而家咧降價降到只需要35萬到40萬一個區間睇樓層嚇。咁同埋咧佢之前賣開80萬嘅3房60平方嘅大單位咧，而家只需要60萬就可以買到。喺3月1號開始咧降價到依家呢個時間嘅話，已經係剩翻一套單位啦，就係我哋60平方嘅4樓啦，咁呢套單位只需要60萬就可以買到。喺3月1號前咧，呢個樓盤咧已經係做勢啦，所以好多香港街坊咧喺一開盤嘅情況底下咧，已經係瘋狂搶購嘅。唔知道睇到呢條影片嘅街坊朋友，你哋有冇搶購到呢？我覺得呢個樓盤賣呢個價錢咧，亦都係 OK 嘅，而且佢嘅租值咧都係非常唔錯。OK， 咁我哋睇翻第二個樓盤咧，就係我哋嘅中山西區義安熙園呢個樓盤。呢個樓盤咧，亦都係中山市區啦第一個搶跑嘅樓盤啦，第一個降價嘅樓盤。佢嘅一個定位咧係非常清晰嘅，而且佢依家係以價去換量。直接咧黃價，之前賣咧高峰期咧15600嘅，咁依家單價咧9字頭，即係9000幾蚊就可以買到，而且係精裝修喎，樓層咧仲要係任減喎。好樓層咧，你直接過去睇嘅話，可以執樓係咪先？咁同埋咧，佢目前嘅一個剩餘貨量咧，都係剩翻啲天地樓，樓層咧仲要係任減喎。所以呢啲筍盤嘅話咧，真係要第一時間去到現場去揀嘅，唔係好容易錯過。同時第一手信息咧，亦都係非常重要嘅。OK， 咁我哋睇翻第三個樓盤，依家目前仲喺度賣緊嘅南區天基蝶取領峰呢個樓盤嘅話咧，依家出人一個政策就係首付5萬蚊而且佢嘅單價嘅話咧係6900到7600，毛坯現樓，南向嘅話咧可以睇山景，而且係冇遮擋。面積段嘅話，72方嘅2房啦，95平方嘅3房咧，105平方嘅大3房同埋110平方嘅4房單位咁呢個價錢嘅話，其實喺南區呢邊咧，其實性價比亦都係非常高嘅。同時南區咧呢個地段咧，早期好多香港街坊都買咗嘅，而且天基蝶取領峰呢個樓盤嘅話咧，亦都係望翻我哋嘅五桂山啦，靠住我哋嘅五桂山隔離嘅話咧，仲有我哋嘅一個樹木園啦，仲有我哋嘅大潤發嘅。相對嚟講，佢嘅一個居住舒適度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都係非常唔錯嘅。如果有興趣嘅街坊咧，你都可以評論區留言，我到時都可以去呢個樓盤俾大家睇下。OK， 咁第4個樓盤咧就係我哋中山新火炬開發區民眾街道叫做澳月華府嘅呢個樓盤依家賣嘅價錢咧真係平到好誇張，4500到5000蚊。毛坯現樓仲送埋車位，面積段嘅話咧有89平方、108平方、120平方嘅2到4房都有得選擇。咁同時呢個樓盤嘅話咧，都同大家講一下，因為佢嘅位置嘅話，其實相對嚟講咧，佢係喺民眾，就唔係喺我哋火炬開發區中心位。民眾嘅話咧，佢呢個樓盤周邊嘅話，佢嘅配套係有，但係都係比較低端嘅一個配套嘅。好似我哋周邊嘅話咧，樓盤都有啲1+1啦，同埋一啲食肆嘅。咁但係嘅話，呢啲配套咧就相對嚟講冇我哋市區呢啲配套咁入流。但係呢個價錢嘅話咧，如果話真係想喺中山買套樓按價，我覺得呢個單價嘅話咧，其實依家係做全中山最平所以都可以了解一下嘅。OK， 咁我哋講翻第5個樓盤，第5個樓盤咧就係我哋中山馬鞍島嘅雅居樂灣仔1號。咁呢個樓盤其實之前有拍過俾大家睇㗎啦。同時呢個樓盤依家嘅話咧，佢嘅價錢咧真係平得好誇張，1萬蚊出頭，仲要帶精裝。而且佢係現樓交付，同時1萬蚊咧係可以買到啲好嘅樓層，而且開發商呢邊咧佢係補貼翻15萬嘅一個首期俾你喎。所以呢個真係好誇張。同時咧，佢依家賣嘅面積段咧係83平方、98平方、101平方嘅3房同埋4房單位啦。其實雅居樂灣仔1號之前都有同大家拍過影片去介紹嘅。如果唔熟知呢個樓盤嘅話咧，亦都可以睇翻我之前拍過嘅一個雅居樂灣仔1號，再次了解都冇問題。而且呢個樓盤嘅話，
話咧係喺中山嘅馬鞍島。馬鞍島呢個地段嘅話，其實都有同大家講過好多次，佢係中山最近深圳嘅一個地段，而且上邊有地鐵啦，有我哋嘅客運港碼頭啦，同時佢未來一個配套嘅話咧係非常豐富嘅，不過需要時間等待。而且雅居樂灣仔1號係屬於喺中山馬鞍島嘅南部片區，南部咧係成個馬鞍島最遲開發嘅一個片區嚟嘅，所以買嗰度嘅街坊朋友咧，你都只可以等後期一個配套實現啦。同時考慮投資嘅街坊朋友咧，呢個單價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睇一睇嘅，因為佢係現樓交付，其實風險就唔大嘅。OK， 咁第6個樓盤咧就係我哋嘅火腳發區雅居樂海欣雲頂啦。咁呢個樓盤咧其實好多一啲主持人啊都有拍過呢個樓盤嘅。咁上一年嘅話咧係賣13000到16000嘅喎。咁依家咧佢就帶頭降價啦，包括上一個樓盤灣仔1號都係雅居樂嘅，海欣雲頂咧都係雅居樂啦，都係帶頭降價嘅。降到咩價錢咧？就係8000蚊到9000蚊無批咁呢個價錢咧喺我哋中山海欣新城海欣新城可以講話中山嘅富人區啦，嗰邊賣呢個價錢嘅話，其實我覺得都係性價比比較高啊！呢個價錢嘅話，基本上平於佢呢個樓盤周邊嘅一啲二手價錢㗎。所以有興趣嘅街坊朋友都可以了解下。OK， 咁第7個樓盤咧就係我哋石岐總部嘅叫做展銳江月灣嘅呢個樓盤。咁呢個樓盤佢之前賣16000咧就冇人問津㗎，咁依家咧賣11000幾到12000幾，咁呢個價錢嘅話咧，其實真係性價比好高嘅，而且咧佢地段咧係屬於石岐嘅，咁分配嘅話咧係分配到我哋嘅石岐中學，所以其實喺中山人嘅地段眼中嘅話，其實都算係一個學區房嚟嘅。咁而且佢嘅設計係一個板樓設計啦，而且佢嘅物業係萬科物業，包括佢嘅一個交付質量咧，亦都係非常好。佢嘅裝修交標啦，包括佢嘅一個抽油煙機、煮食爐呢啲用老板嘅，好似我哋一個櫥櫃呢啲都係用歐派嘅。其實我覺得呢個交付已經係相對嚟講咧，喺咁多精裝修樓盤入邊咧，算係比較高嘅。而且佢呢個位置嘅話咧，亦都係挨住我哋中山新嘅山姆會員店。呢個會員店嘅選址就喺我哋樓盤嘅隔離但係依家仲未開業嚇。如果有考慮中山市區範圍，即係喺石岐呢個或者係西區或者係東區南區嘅話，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呢個樓盤嘅，因為畢竟佢呢個價錢真係比較抵買，而且又靠近我哋中山北站，揸車去我哋中山北站都係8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可以坐到我哋嘅輕鐵啦，去廣州啦，去珠海啦，去其他地方都得，都冇問題嘅。所以佢嘅交通配套咧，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 OK 嘅，而且地段位置其實都唔差。OK， 咁講翻我哋第8個樓盤咧，就係我哋東區總部嘅叫做寶龍城呢個樓盤。之前有了解保利天郡嘅呢個樓盤嘅話咧，肯定知道寶龍城，因為寶龍城就喺保利天郡對面。咁呢個樓盤嘅話咧，佢嘅一個商場咧係未開業嘅，同埋之前咧係出現咗一個停工嘅狀態。但係你依家見到嘅寶龍城咧，佢已經係整好晒，你基本上係現樓交付㗎啦。同埋咧，佢依家咧就出咗一個政策咧，佢依家庫存剩翻400套左右嘅啫。咁項目負責人嗰邊都講咗啦，今年咧勢不要一定要清完我哋寶龍城所有嘅一啲貨源同埋咧舊年咧係3萬蚊首付，咁今年嘅門檻咧就再度降低咗啦，就5000蚊首付上車嘅。咁呢個地段嘅話，其實大家都清晰喺我哋中山旗杆新城呢邊嘅，咁同埋佢周邊嘅話有我哋貴族學校啦，同埋打造旗杆新城一個總部配套嘅話，其實都係喺我哋呢個樓盤周邊嘅所以佢嘅一個配套資源後期嘅話咧都唔會差得去邊度嘅。首先唔講佢商場開唔開得到啦，就喺我哋樓盤啦，去到我哋嘅富逸城啦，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呢啲大型嘅新型嘅 shopping mall 嘅話，其實揸車都好快大概揸車係8到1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可以去到。所以呢個地段嘅話咧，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嘅，因為畢竟你想喺中山揾咁低首付上車嘅樓盤，真係好難揾。而且咁好嘅一個地段 ，OK。咁我哋講到第9個樓盤咧，就係我哋中山坦洲，亦都係中山南部嘅，叫做逸駿星園。咁呢個樓盤咧都有拍咗俾大家睇嘅。咁周邊啲樓盤咧都要賣到係差唔多係14500呢個均價嘅，其實相對嚟講價錢亦都比較高。但係佢嗰個盤咧，依家目前降價咧降到係9600呢個單價，喺中山坦洲嚟講真係算得上係性價比非常高嘅，而且佢係帶埋精裝修交付，同埋嗰個地理位置嘅話咧，同埋珠海做一路之隔嘅啫，所以買喺嗰度咧都可以享受到珠海嘅一個配套嘅，好似華發商都呢啲揸車5-6分鐘可以去到
同埋去到港珠澳大橋都係15分鐘車程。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咧，真係非常友好嘅一個樓盤，價錢友好啦，地段亦都係友好嘅一個樓盤嚟嘅。同埋佢而家咧最新優惠政策咧就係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啦，同埋現金補貼。不過呢樣嘢咧全部都可以直接減喺房價度嘅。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亦都可以睇翻我之前拍嘅逆震星園呢個樓盤，最次係了解一下。咁如果想知道最新嘅情況咧，亦都可以聯繫 Talon 啦。咁我發翻一份最新嘅資料俾你嘅。咁不知不覺咧，同大家分享咗9個樓盤啦。咁最後呢個樓盤咧就係都係第10個樓盤，都係喺我哋中山港口嘅，叫做富源君悅灣。呢個樓盤嘅話咧，目前賣嘅價錢咧就係6000零蚊到7000零蚊嘅單價，分別係有117平方、143平方同埋188平方4到5房嘅。佢係一個2梯3戶嘅設計啦，同時佢嘅優勢咧係可以做到100%嘅使用率嘅。咁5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華僑城歡樂海岸啦。總價嘅話咧，依家計翻落嚟最平嗰度單位100萬出頭，可以買到個大4房單位。雖然位置嘅話咧係喺中山市區嘅邊緣啦，但係鎮區嘅價錢可以買個大平層，有5個房間，一家人住嘅話，呢個性價比咧，我覺得都係非常高嘅。而且嗰個樓盤周邊嘅話，亦都唔係話乜都冇同時嘅話咧，亦都係比較近市區呢個位置所以可以去到我哋市區去享受我哋嘅市區配套真係一個好唔錯嘅樓盤。如果考慮大戶型嘅話，可以了解下呢個樓盤嘅。咁以上10個樓盤咧，就同大家分享晒啦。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覺得我呢條影片係對你有幫助嘅情況底下，以後我都會陸續去更新嘅。如果支持我嘅街坊朋友咧，可以喺我嘅視頻下邊點個 like 啦。同時如果有咩問題想問嘅話咧，亦都係直接聯繫 Talon 嘅。OK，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下期我哋再見，拜拜。